知道咁我都唔叫你啦。差得太遠咧，你壓價都唔壓得太多啦，都唔係咁嘅。我係其他地方佛山嗰啲都買2套屋咯。呢度係隻只拍選盤嘅頻道，灣區樓市放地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超。今日我哋要拍一期珠海人都比較相信嘅中順紅樹灣。珠海中順紅樹灣以稀缺嘅河景資源、科學氣候適應性嘅設計同高端產品嘅配置，成為咗灣區嘅核心競爭力。融入咗自然同城市景觀，打造出兼具私密性與社區活動性嘅宜居生態大盤。其毗鄰口岸港珠澳大橋嘅區位優勢，進一步提升咗長期居住與投資嘅價值。當跨境生活成為常態，紅樹灣用前親河嘅柔波與澳門塔嘅星光為你兌現1小時生活圈嘅終極理想。幼童於國際化學術環境中浸潤成長，父母於生態洶湧綠道增享人生。你手握香港生資，享受珠海成本1套房同步港澳便利與內地嘅重用。缺陷終會退去，稀缺永不再生。呢個就係珠海本地人都中意嘅中順紅樹灣。依家我哋去揾下業主先。Hello， 陳太。好榮幸喎，今日可以過到呢度拍條片，入住咪先。哎呀，我睇你哋片咧，頻道咧都講白話多啲喎，但係我白話咧唔係好標準喎。冇事冇事，講下。冇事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紅樹灣呢個盤啊？因為呢個盤嘅話喺網上真係好有熱度㗎，就當賣下廣告啊你。我哋住喺呢度好多年啊嘛，然之後真係好方便，好中意呢度啊。比如啦，如果係生活呢度哦，咩遊樂場啊、游泳池啊、咩啊都好方便。然之後一出門嗰邊咧就係個公園啊嘛。哦，澳門玫瑰公園。係。然之後嗰邊有籃球場啊嘛，小朋友啊、大人都好方便啊。個公園咧，星期六日好多人㗎，即係露營嗰啲啊、燒烤啊，咩都好方便，有好多玩㗎，生活好方便啊。然之後咧，如果我哋咧從呢度啊，即係珠海嘅腹部啊。然之後呢幅咧，即係比如咧，我哋去西區遠啲咯，更灣啊、斗門嗰啲啊，10分鐘到啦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係拱北啊、香洲啊、橫琴嗰邊都係10分鐘就到啦，好方便嘅。然之後加埋呢度咧，旁邊咧話雙都啊、凡爾城啊、九洲道嗰邊啊，都好幾分鐘就到啦，好快啊，好方便，出去食嘢咩都好方便啊。其他就唔講，你話10分鐘，如果真係到得到金灣啊、斗門啊，咁就唔得，20分鐘到啦。不過呢度個物業嘅話係值得一提嘅，你睇10幾年嘅小區啦，可以保持得管理得咁好。係啊係啊，我哋呢度嘅物業管家咧，即係好，即係好貼身咁咯。基本即係24小時嗰種啊。平時你唔嚟幾點啦，嗰邊都有人㗎。然之後加埋咧，我哋嗰啲保安啊都好㗎。平時咧有陣時咧我。好大頭啊嘛，唔記得關窗啊或者燈哦，唔記得關啊，人哋哇我啱啱上到樓5分鐘都唔到，佢即刻就有人按門鈴啦，就話陳太啊，係咪你嘅車燈冇關喎？你睇下遲啲會冇電緊咯。然之後我就話哇咁快，我都啱啱上嚟換咗拖鞋添喎，真係做到咁細緻。係啊，所以好方便嘅。基本咧佢下邊咧即係。平時咧停車場都有好多保安啦，佢都會排班巡邏緊咯，係咁嘅，都好方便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呢個係不可否認啊，物業係做得係比較好，因為呢個盤嘅話，珠海啊或者澳門嗰邊嘅人都係比較中意呢個盤。係啊，呢度澳門嗰邊人咧，朋友都好多嚟呢度買屋㗎。然之後咧，平時咧即係好方便咯。出去呢度咧，旁邊有北山大園嗰邊啊嘛，好近啊嘛。去食嘢行路啊，都去都好方便嘅，食嘢好多好方便啊，咩食嘅都有咯。去邊度都好方便，所以我覺得呢度咧，我哋住咗好多年，即係咁咯，咩都方便咯。係，不過呢個片區可以嘅，南灣富人區嘛，呢邊俗稱係南灣富人區。去拱北㗎，其他地方都比較近嘛。係啊，好方便咯。喺呢度。哦，呢邊啊？係。哦，我哋上去睇下。係啊。哦，7棟係嘛？係啊，等人呢邊啦。哦。哦，應該管家平時就坐喺呢度㗎係嘛？係啊。不過依家就冇見過管家喺度。係啊，應該係中午啊嘛，差唔多去食飯。哦。哦，有睇到，入邊有個24小時管家喺度。係啊，入去啊。喺呢邊去。
哦，呢啲仲有休息區喺度休息。同嗰啲有啲似有啲酒店嗰啲大堂㗎，係嘛？係啊。你哋自己撐㗎？25樓啊，光線都好好啊！我嗰套屋住咗好多年啦。喺呢度啊，昌。哦，好。好啊，係呢邊啊，我哋喺呢度。你呢度幾梯幾戶啊？2梯2戶啊。哦，2梯2戶，咁相當於呢邊就係大面積200幾平嗰啲㗎啦。係啊。哦，佢入邊咁大面積嘅話，出邊反而仲放個鞋櫃喺度。如果係香港嗰邊嘅話，真係佢哋唔中意係咁嘅。係啊。係。哦，就呢間係嘛？係。哦，呢間你呢度都相當於有個花園仔喺度，不過呢全部都係水錶房同埋電房嚟嘅。係啊，唔係嘅話都擺個鞋櫃。使唔使換下鞋入去啊？唔使啊，入邊咩都冇啦。哦，全部搬走晒啊！呢度係個入戶花園嚟。哦，呢個入戶花園。係。呢度仲做個取光面。係啊。咁嘅話，你就嗰邊就對流啦。啲咯。係啊。呢度咧喺呢邊係客廳嚟嘅。係。我打下電啦。你呢啲家私家電全部搬走晒啦？係啊，先清空咗啊嘛，咁樣睇起身方便好多啊。哦，你呢啲全部當其時嚟交樓定係自己？係啊，之前咧其實咧呢度全部都係佢哋交樓俾我哋標準。即係交樓標準。哦，即係包括呢啲天花吊頂都係啦，應該。係啊，你睇下呢嗰啲空調啊，依家都好好啊。逢係依家咧就算豪裝，我10幾年啦都 keep 得好好咁。你呢個開間有幾戶㗎？有4米3咁咯。4米3啊？係啊，比較大啊。係啊。係啊。而且一個飯廳同埋連接住呢個客廳。係啊。你睇下呢個地板啊，都好好啊。地板就唔好啦，你睇都有啲年代感啦。又好啲咯。同埋嘅話，你呢度放台咁嘅電視睇到，係真係睇到有啲年代感啦。睇下廚房先。打個幕就得㗎啦，你個瓷磚鋪光啊咩就得㗎。你睇下呢啲都好好啊，基本上都係比較新咁咯。係比較可能相對於10年前，可能呢啲設計嘅話，可能係比較豪華。但係依家嘅話，你睇呢啲大理石嘅話，真係睇啲真係一眼睇過去真係有啲年代感。10年前嗰啲標準算豪裝喎，我哋嗰陣呢個係不可否認，但係嘅話真係睇上去有啲年代感啦嘛。而且你呢度放個燈開門個冰箱嘅話，睇到有啲貴貴地。你睇下我哋之前嗰啲櫃啊，都好好啊，質量好好啊。係全部做啲鋼琴出嚟嘅。係啊，都好好嗰啲啊。然之後呢邊咧就係一個洗衣房。係洗衣房喺呢度睇下咯。前面就可以望住嗰邊前生河嘅河景。係呢邊行啦。你呢個面積係幾大啦？135平方。哦，135方啊！135方，呢度做咗三個房間喺度。係3個房間啊！呢邊係洗手間嚟㗎。之前做到生電式咁咯。你睇下，即係依家都好方便啦。如果係呢啲設計放喺10幾年前，算係好前衛㗎啦，做到生電式。係啊，所以依家直接你睇下呢個石石台面啊，好好啊。係。然之後咧，呢個房間係我仔最中意呢個，喺呢邊啊。哦。係，你睇下呢個風光好好啊。然之後啲小朋友咧讀書攰咗，就睇下望下出邊啊嘛，視野好好。然之後光線好好啊。視野呢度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度個湖景嘅話，95%以上嘅湖景嘅話，都可以望住前生河呢個湖景。係。呢邊即係做書房咩咁咯，如果人口少。都可以啊，呢度都冇咩遮擋啊，睇唔到河，但係都冇遮擋，光線都好好啊。光線 OK，呢啲採光面嘅話，放喺依家同依家對比嘅話都 OK 係。咁大嘅採光面喺度，入邊依家基本上都唔使開。你睇下呢邊嘅空調仲聲啊，因為之前好少，唔睇 keep 得都好好啊，都唔會話人哋壞啊、黃啊都冇嘅。哦，呢個空調係3菱嘅係嘛？係啊，都係品牌嚟㗎啦。哦，3菱其實同大金空調可以對比嘅。係啊，你睇下呢啲。床紙都好好，都冇壞噶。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咯，呢住邊仲舒服啊！你睇下，呢度好大呢個陽台。呢啲景觀真係無敵噶。係啊，坐喺邊邊都睇到啊，飲杯紅酒都得啊。而且你呢個飄窗嘅話係60 cm 嘅，相對依家個。好似依家華發第4代產品咁咧，華發第4代產品依家就係80 cm 嘅，就相對大少少咯。依家仲大哦，係仲舒服。係啊，呢邊即係我哋個衣帽間啊、洗手間都喺呢邊啊。哦，呢啲都係交標定係你自己打上去㗎？之前交標嚟㗎，依家都基本上都係做可以咯，10零年都冇咩點壞咯。10零年呢啲質量真係 OK。質量都 OK 啊，係。
哦，入邊仲有個浴缸，有個淋浴房，女住人就中意咯，節節就可以用噶啦。而且佢呢度嘅話做到好細節，就係係，做咗兩個洗手嘅空間。係啊，好方便啊嘛，係都唔會阻住。然之後你睇下啲台面好好啊，個質感好好嘅。然之後咧，基本上就係咁咯。呢邊住得好舒服啊，其實我都咁你搬走，咁你而家喺邊度住啊？而家？依家喺橫琴嗰邊啊。哦，喺橫琴嗰邊住啊？係澳門嗰邊做生意啊嘛。哦。係橫琴嗰邊。橫琴嗰邊嘅住宅就比較少啲咯，因為橫琴嘅話係得總公里嘅話係106.46平方公里啫嘛，係大過澳門3倍嘅。係啊。係，而且佢嗰度嘅住宅嘅話比較少。你喺嗰邊住宅定係公寓嚟㗎？國際金融中心嗰邊咯。哦，嗰邊嗰個盤都 OK 係住宅嚟嘅。係你睇前面嘅話就係前生河啦，呢條就係白石橋，過咗去就係拱北，拱北一過去就係澳門啦嘛。係啊。呢個位置 OK 嘅，樓下嘅話仲有個澳門玫瑰公園啦，竹仙洞嗰個高爾夫球場。係啊。嗯。好方便啊嘛，好近啊。咁我哋落去坐下就係喺呢度。因為落去咯，落去坐住咯，嗰邊有凳啊嘛。OK。係。陳太，你呢套樓嘅話放喺度放幾耐啦？點解唔諗住出租嘅？放咗2年幾咯喎，冇出租就冇諗住，一咪就繼續放住喺呢度咯，一咪就你哋公司幫我出咗佢咯，係咁嘅。好啊，你呢套樓個產權嘅話，佢清唔清晰㗎？或者佢下一個業主過嚟買嘅話，佢係咪隨時可以過戶俾下一個業主啊？呢個冇問題，產權咧就好清晰嘅。然之後咧，之前雖然話我好急錢用，但係都冇做咩抵押嗰啲咯，呢個冇問題。哦，明白。咁你有冇喺其他公司掛緊盤而家？之前我老公咧去其他公司都掛過，係啊，人哋幫我哋掛咗啊嘛，係咁咯。掛緊幾錢而家？嫁咗好似佢同我講係528萬咁咯，我覺得528萬年呢個係135個方係嘛？係啊。咁就係相當於係39000幾一個方咯喎，係咪其他經紀公司為咗攞你呢個本特登掛高啲㗎？都差唔多啊！之前我哋賣嗰陣時，基本上依家都應該用500萬，應該差唔多吧？比人哋少啲尾數緊，應該差唔多㗎。都係唔得，因為嘅話你呢個盤個掛牌價嘅話都唔超38000，你呢個掛39000嘅話，係唔係人哋特登攞呢套樓攞其他盤對比㗎？咁唔知喎，因為我之前覺得紅樹灣咧，基本都係38900咁咯，4萬蚊咁咯，呢個價錢。38900嘅話係有，但係嘅話佢係唔係呢邊，而且仲係掛盤價嚟嘅。因為嘅話佢因為你呢度分南北兩區㗎嘛。而家嘅話南區嗰邊係可以放到39000、4萬，但係佢嘅話實質係成交價嘅話，佢唔係39000、4萬，係33000到。你呢個北區嘅話，反而佢嘅面積大啲嘛，所以話佢流通性就冇咁快，所以話就平少少。總價就低少少嘅。佢大概嘅成交框價嘅話都係26000到。26000。係。太低啦，咁肯定做唔到啊嘛。咁你嘅話，如果你點解南區同北區咧差更遠嘅？你幫我計下呢度。因為我啱先我同你講啦，南區嗰邊嘅面積係主要係面積細啲嘅，同埋佢嗰邊嘅景觀會靚啲，所以話佢流通性就快嘛。佢面積細，流通性快嘛。你呢邊嘅話，北區佢多數都係大面積嘅，所以話佢接手嘅人群就少，流通性就冇咁明顯。咁你阿聰，你幫我計下，如果係你咁講嘅話，我呢套樓咧出咗幾多錢咧？我啱先我諗咗下，你呢個話應該係350萬到。你哋講咩眼笑啫？即係350萬，我掛都至少500萬啦，你差150幾萬喎，唔得嘅，呢個肯定唔得啦。我覺得係咪你哋公司呃我價啊？呢個梗係唔係啦，陳太，呢個可以俾個數據俾你睇嘅。北區呢邊嘅成交框架嘅話，依家係成交框架。佢掛牌價係可以掛到3萬幾啊！佢成交框架嗰係2萬。但係差得太遠啦，我揀嘅話就唔揾你過嚟啦。知道咁我都唔叫你啦。差得太遠咧，你壓價都唔壓得太多啦，都唔係咁嘅。人哋528萬都幫我搞，然之後你同我講350萬喎，差更遠嘅喎。我係其他地方佛山嗰啲都買2套屋咯。唔係，
咁我哋都要按照市場個實質情況去噶嘛，唔係話你掛得越高越好㗎。唉，掛得越係咪你高都係數哋知道字。我咧吉錢用啊？知道我做生意我要資金周轉啊，然之後你哋都壓我價咯，價咁低。唉，紅樹灣我都有135平方啦，然之後咧位置要更好，然之後買350萬梗，唉，梗我唔買啦。因為350萬嘅話，佢單價嘅話都去到26,000幾啦。係，如果你真係再往高少少放嘅話，可以大把選擇啦。你去到3萬左右嘅話，因為佢珠海市區嘅話，特別係依家個珠海市區同埋十字門嗰邊，依家十字門個華發琴屋新城啦，同埋中海環業天下啦，依家個單價一手樓單價都係28000到33000度。你呢度嘅話，如果係超過呢個價嘅話，價值就冇啦。而且你呢個小區10零年㗎啦，年齡擺喺度㗎啦，呢個係事實。你再放多幾年去到20年嘅樓齡嘅話，真係冇咩希望㗎啦，只會降唔升㗎啦。或者依家咧啱好咧房地產低微，然之後咧我急錢用，所以我先賣咗佢。前邊咧我放咗2年，擺咗2年我都冇賣啊！依家即係做生意冇計，生意唔好做，然之後咧就又急住出咯，但係所以就揾你咯。如果你話350萬，我就繼續擺住咯，我就唔想賣。明白，我明白你感受。我咧依家我哋拍呢個片咧，都係為咗幫你推呢個流量，而且我哋有流量喺度。一係咁啦，我哋再幫你拉高少少，因為我哋個客源比較多啊嘛。我哋都係實質情況同你講，唔係話去幫你掛高，其實冇意義㗎。我哋都係想幫你成交嘅，身體係事實㗎。係。但係太低啦！你話350萬喎，至少400幾十萬啦，多更少我都唔夠用。400幾真係唔得㗎，400幾已經係超過3萬呢個單價啦，一定要控制喺3萬內呢個單價先可以。咁你話咯，我即係搞實收嗰啲錢咯，幾多錢啦？你哋話幫我拉高幾多咧？一係嘅話就我睇下，135個方就400萬咯，一唔係真係㗎400萬已經係控制到喺3萬以內呢個價啦。400萬差咁遠。其實嘅話，我同你講陳太，你呢個盤嘅話其實 OK 下嘅，因為嘅話其實好多人攬呢個盤，無論係佢個物業啦、管理啦，抑或是佢個位置啦，係 OK 下嘅。如果你超過呢個價嘅話，其實人哋選擇嘅地方就多噶啦。旁邊個松龍灣啦，依家賣緊嘅單價都係27000到33000度啫嘛。明白啊，咁咯。唉，差得有啲遠啊！咁我翻去同我老公商量下咯，因為你話佢諗住咧，至少咧到手就差唔多480萬到500萬梗咯。而家即刻喎，你話同我最多就係400萬梗，差好遠啊，仲係差好遠啊！如果係有嘅話，即係講嘅真係，如果係450萬左右咧，仲差唔多少少咯。冇用㗎，意義唔大嘅。一係嘅話，因為我哋依家喺度拍緊片。係一口價嘅話，所以話我依家幫你掛450萬都得，但係到時個客上嚟又喺度磨來磨去嘅話，淨係嘥晒你嘅時間啫。一係我哋就一口價，到時嘅話你翻去同你老公商量下，我哋將個數據發俾你睇下，最近呢3個月嘅成交價，我哋發俾你睇下，我哋唔係話你又點，專門你嘅價，我哋都唔係咁嘅人嚟㗎。因為咁啦，阿昌，我翻去同我老公商量下先咯，因為價錢咧同我哋預期啊差得太遠啦。因為你話350萬到400萬都，我覺得都係少咯。然之後我同佢翻去商量下，睇下點處理呢套屋咯。我明白，你一定要控制喺3萬以內，係。到時我將呢啲數據全部發俾你睇咯，3個月嘅成交，紅樹灣呢個成交框架我發俾你睇得㗎。咁好啦，好唔該晒，辛苦晒啦，好，多謝。